唔問唔通識，國民教育。水滾茶靚。講到茶呢個字，喂，聽下茶博士。喂，阿茶博士，我靜雞話你哋知啦，屋企有一餅咧阿爺留落嚟嘅陳年普洱，我真係好想開嚟飲下噶，但係開咗又唔知點樣收翻埋佢喎。咁啊弊家伙咯。同埋咧，其實係咪所有茶葉都係越放得耐就越好嘅咧？同埋啊，我見啲普洱係有一啲係一嚿磚頭咁，有啲係一餅咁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係咪假嘢嚟㗎？咁啊？嗱，啲茶咧就先講普洱茶，普洱茶咧係越陳越香，越耐就越好味。咁通常喺普洱茶咧，你要收藏咧，一定要記住啊，就唔好有陽光直曬，唔好陽光直曬，係啦，唔好有異味，即係擺喺廁所頂咁啊！你真係死得啦，又潮濕又索味啦，係。咁但係濕度咧就唔好太濕，但係相對濕度70%係最好嘅。哇嚇！咁啲人係咪要擺喺相機嗰啲箱裏邊㗎？又唔使，又唔使。陰涼通風同埋20度25度之間嘅溫度。香港地，我真係好想揾一個陰涼又通風，隔離唔好開嗰個冷氣，啡啲熱氣過嚟咁嗰啲喎，係喎。咁所以基本上咧，而家如果你保存呢個茶香港嘅情況咧，就唔好理佢啦，整咗一個報紙，唔好報紙，報紙有異味。宣紙啲畫畫啲宣紙咧，包好佢。咁你就擺喺櫃頂得㗎啦，即係唔好擺櫃裡面啦。唔係櫥櫃頂嚇，冇錯，就喺個抽油煙機上邊有個櫃頂，最緊要又唔好曬到佢。冇錯，通風陰涼冇異味嘅地方。咁但係佢話：喂，點解又見到有啲好似磚頭咁嘅餅餅咁？點分㗎啦？咩？其實唔同嘅茶佢因為按照自己嘅運輸同埋地方嘅要求咧，有分餅啊、磚啊、球形啊，各式各樣都有。球形都有㗎。有個波咁嘅印頭茶，咁當即係係啦。咁所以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嘢，但係當然通常比較多數都係用餅茶，即係最普遍。易運輸啲。係啦。喂，咁但係佢話，如果我萬一屋企有個陳年普洱，我想打開嚟飲少少，然後再包翻埋佢，即係就搣少少出嚟咁就包翻住，就冇事㗎啦。會唔會惹蟲惹蟻有嘢住㗎？咁當然，如果有時咧你擺得唔好，有啲蛀書蟲咧，你都會住。但係嗰啲冇所謂啦，啲蛀書蟲。咩啊？即係大菌食細菌，細菌嗰啲冇得菌㗎，嗰啲好肥美㗎嘛。好嘢嚟㗎！你識食啊？聽到個聽眾話咧，想開個陳年普洱嚟諗傻咩？再放耐啲賣翻出嚟，幾百萬嘅傻仔！喂，咁你咪有成首期話賣樓咯，齊晒。講開普洱咧，好似有分山茶同埋熟茶㗎，好似咧仲有咩青普洱㗎喎。咁點樣分啲普洱係好嘢唔好嘢啊？點睇㗎？嗱，基本上普洱咧有分山茶同熟茶啱嘅，真㗎。熟茶係咩咧？熟茶係經過人工發酵嘅，叫做熟茶。咁個樣有咩分別㗎？會黑色啲啊，嗰啲味道就會有好似陳年普洱嘅感覺啦。但其實咧，普洱茶咧係做咗之後咧，佢應該係青餅或者叫生餅，咁然後經過陳年發酵嗰啲咧，先至叫做好嘢。但因為即係商品邊有咁多擺10幾年先飲啊？冇，以致產生咗後來又叫熟茶。熟茶嘅意思咧就唔係生擺到熟嘅意思，熟茶咧就係人工發酵。人工做嘅，加速佢令到佢哋感覺上好似擺咗10幾年嘅感覺。咁但係呢啲咧通常咧係一般商業飲嘅，或者你茶樓飲嘅多數都係呢種，啲價錢比較平啲嘅。如果貴啲嘅話，一定係青餅茶，即係生茶喺度擺到15年之後先飲嗰啲變成。真係幾百萬一餅咁樣。有㗎，我記得咧嗰個1929年嘅普洱同慶號咧，而家賣咗300幾萬一餅，一餅係半斤即係300克。即係好似我而家呢個圓形個頭咁大。冇錯，個餅有薄薄地1寸咁樣嗰塊餅。冇錯啦，300幾萬，即係我3塊就一個豪宅。係啦，冇錯。6塊就2層。冇錯。當年我記得咧，呢啲茶咧喺邊度有咧？當時係喺即係灣仔嗰個龍門酒家。佐敦嘅白雀、龍魚、雲天嗰啲茶倉入面嘅。茶倉。當時我見到佢哋未執之前咧，喺90年代嘅時候，佢有呢啲。嗰時買咗好平啊，嗰時買咗200蚊一餅嘅，而家就好似300幾萬。哇！所以你當時買咗就發達啦。不過可惜我冇買。我又唔知阿媽女人，你而家同我講真係，我伯爺話買成棟樓添啊嗰陣時。嗰時幾萬啊，嗰時幾萬啊。棟樓咁啲係嘛？90年同你80年代爭好遠。都係，所以茶係增值過快啲好多，快好多。茶。
即係 TEAT， 其實有幾多種嘅咧？老老實實啦，我係識綠茶同紅茶，珍珠奶茶算唔算？如果唔算啊，即係得兩種。仲有呢喂，花茶同果茶都有飲過喎，咁佢哋又算係咩種類嘅茶啊？博士？嗱，其實茶咧分咗六大類嘅，綠、青、黃、白、紅、黑六大類。因為我聽唔到嗰啲珍珠奶茶，頭先講花茶、果茶嗰個係第七種，佢哋加工茶。咁綠茶裏面咧就係我哋嘅冇發酵嘅茶咧，就係叫做龍井啊、碧螺春嘅。係。咁第二種青茶咧有發酵嘅，咁就係嗰啲嘅鐵觀音啊、即係烏龍啊呢種系統嚟嘅。哦，係發酵過嘅。黃茶咧就係君山人參，佢又經過一啲悶黃嘅一個工序，所變咗黃茶。點樣用佢悶黃啊？啲煙熏佢咁樣啊？佢係用嗰啲製茶嗰啲堆，用啲熱力同水嚟令到悶佢，悶佢變咗黃茶。咁另外咧就係白茶咧，就係有一個譬如我哋常飲嘅即係茶樓嘅壽眉啊、白牡丹嘅白茶。咁佢亦都有發酵，佢發酵度都高嘅，去到接近紅茶嗰個高度嘅。咁點解我哋俾個名佢白唔知因為佢嗰個樣咧有啲白色嘅毛毛喺度嘅。哦，所以叫白茶啊。咁另外第五種就係紅茶啦。紅茶而家所講啲西人啲嘅西人嗰啲啦，冇錯。英德紅茶、甜紅茶，而家奶茶都用呢種茶，佢就加到奶咁解啫。係。咁另外一個就黑茶咧，係我哋即係陳後發酵嘅茶，即係陳年嘅普洱、陳年嘅六安，咁嘅六大類。咁另外頭先講咧就係第七類加工啦，就加咗啲茉莉花啊、啲玫瑰就變咗香片啊、玫瑰花茶啊，或者你算講啲珍珠奶茶嗰啲。我以為係嗰啲茉莉花嘅葉就叫茉莉花茶，唔係嘅，加咗茉莉花味啊，花分入去嘅，係啦，靚嘅茉莉花茶咧係唔見到茉莉花嘅，但係有茉莉花嘅香氣。如果渣啲就見到茉莉花，即係女人咁。靚嘅女咧化妝，你唔覺得佢化妝？唔靚嗰啲咧，你係見到佢化妝。冇錯。國民教育，喂，你哋唔好傻啦！茶葉唔同生菜啊，以為一摘就食得啊，老友。喂，有冇睇咧？茶是故鄉濃先。如濃茶裏，滲着愛，滲着快樂，滲着你，讓我偷偷細味。茶要製噶嘛，我印象中啊，好似都記得要烘啊，又要炒啊。嗰時啲人咧，蝦林家棟咧，烘茶烘到咧，手都傷晒陰光咁樣啊，蝦佢啊，係咪咁㗎？冇錯，茶有好多種嘅，啲綠茶有綠茶嘅製法，青茶有青茶嘅製法，次次都唔同嘅。哦，咁譬如你睇到茶事館大部分都係綠茶手法，因為我係佢哋嘅當時嘅顧問，咁佢可能見到我嘅手係我嘅手，唔係佢嘅手。係咩？哎呀，咁講啊，原來你日借姑仔啊？咁真係好似呢樣紅酒咁，睇下呢啲年份啊、收成啊，然後再調節少少個方法去做咁嘅。冇錯，佢係譬如你先要睇下佢咩，譬如龍井茶，即係而家即係要炒嘅，要睇翻佢嗰個年份，譬如一定係時間，一定係明前龍井就最好，即係清明節之前所採嘅。明前龍井係咁解啊？清明節之前炒嘅。冇錯，過完咗冬天之後，第一個芽嗰啲叫明前龍井。係。咁之後就雨前龍井啦。雨前有好多人搞錯咗嗰啲咧。我買心口條罅嗰個雨前。唔係嗰啲係。買好貴㗎，喺新宿嗰度我見過。我見過，唔係我真係見過。真係見過，係日本仔發明嘅雨前龍井。嗰啲雨前咧係我哋中國嘅節令，係谷雨之前。我錯貴咯，仲係話啲採茶妹啊，啲汗滴落去啊，哇喺個雨前嗰度咁迷人喂，我想去睇下喎。嗰啲係文人多大話嘅。文人多大話係嗰個咧就真係國前教育啊。嗰個國民教育應該係咧谷雨之前，一個農曆法谷雨之前所採嘅就係即係幾多月幾多號多？大概4月之後咧，春天之後咧就夏茶就唔好啦。明前最好，跟住就雨前，之後就麻麻地啦。咁通常咧綠茶呢就要即時差唔多乾年當時就飲，就唔同普洱可以擺，越擺越好。但係龍井茶咧唔可以擺㗎啦。咁話時話講到好似啱啱摘起就即刻炒，咁佢成日講啲山茶係咩？山茶咧就好似我哋而家啲客家人啊，係嗰啲嘅炒茶比較苦澀嘅，佢嗰啲山茶咧係炒出嚟甘好多，濃好多，但係好涼。你話係啦，嗰個涼啊，涼嘅，理解又學到啲嘢啦，老細。國民教育無處不在。天氣轉變，男女老幼好易感親。而家時間11:18，氣溫17度，相對濕度78%。keep 住飲京都念慈庵蜜煉川貝枇杷膏，加強滋養，護肺防咳。唔問唔通識，國民教育。水滾茶靚。
喂，國民教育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查博士啊，我諗清楚啦，我都幾廿歲人啦，我決定由而家開始認真去學飲茶。首先係咪要買個靚茶壺先呢？係咯，我最中意 shopping 噶啦。好多人呢俾好多意見我噶，個又要有，咩公道杯又話有，茶壺又有，揀咩好呢？成套架餐我都唔知點執。我明明記得咧紫砂茶壺先係最好嘢嘅喎，係咪真係㗎？嗱，其實咧係複雜嘅，唔同嘅茶需要唔同嘅器具嘅。哦，如果你清香嘅茶就一定要用瓷器或者玻璃嚟沖泡咧，然後散發佢。咩係清香嘅茶？嗱，譬如花茶嗰啲，花茶算係，龍井茶算係，碧螺春算係，台灣嘅烏龍茶嗰啲阿里山都係清香型。就令粒粒嗰啲叫瓷器啦。係啦，瓷器，因為呢個用玻璃同瓷器所沖泡嘅茶咧，就會鮮爽香型咧會帶得出嚟嘅。咁如果你係啲濃香嘅型咧，就要用宜興嘅紫砂嘅朱泥係其中一種。咁如果你係保理啲陳年茶咧，用宜興紫砂嘅紫泥。唔同嘅器具會產生唔同嘅味道，因為譬如如果你係濃香嘅用紫砂嘅朱泥嘅話，佢嗰個濃嘅味道會出嚟。如果用宜興紫砂嘅紫泥出嚟咧，就會順啊滑啊，嗰個 body 會好 full 嘅。個 body 好 full，咁啲泥係咩原因啊？啲水分吸收點樣？冇錯，因為佢嗰個宜興紫砂呢個全世界獨特嘅，佢係透氣而不漏水，所以佢令到佢嗰個味道咧係保存嘅，又唔會噏又啱啱好嘅。哦，係。咁同樣朱泥嘅個溫度製出嚟嘅溫度比較要高啲嘅，即係個燒製嘅上高啲嘅，所以個密度係密啲嘅。係。咁所以佢泡一啲嘅濃香嘅茶咧，就個味道係最好。因為混住咗啲氣。係啦，佢逼佢啲味就逼到啲味。而紫泥咧，佢係溫度比較低少少嘅，即係製嘅溫度低，所以佢會係鬆啲、泡啲嘅。係。咁但係個味道就啱啱要佢嗰個順口嘅味道會出嚟。哦，理解少少，講到都係你買幾隻俾我試下先。好貴喎！係你送嚟廣播道3號商業一台嚇，記住，唔好送錯，買用下啫，我還嘅。OK，係爭幾時啫？茶博士啊，問哥哥啊，我真係咧就嚟拗爆頭啦！屋企班人咧個個都唔知係咪咧食神嚟㗎。俾你估到，我就唔係食神啦！成日話我咧呢個權威媽咪咧煮茶冇新意，見到你喺度就諗下，係諗起呢個用龍井啊炒蝦仁，除咗呢個之外，有咩茶葉都可以咧用嚟煮下餸咁樣啊，幾特色咁㗎。嗱，其實咧即係以茶入贊咧，其實點講咧，龍井蝦仁最出名啦，喺杭州必食嘅。但其實我哋香港咧好巴閉嘅。係咩啊？其實90年代茶葉蛋咯，茶葉蛋應該係好 common，好粗㗎啦呢啲。我求其個婦女都話我識入廚，就整個茶葉蛋你睇下。我記得我90年代初咧，90年我同阿陳東師傅咧搞過一啲茶宴嘅。點樣？咁嗰時咧用武夷嘅岩茶扣鮑魚，你唔使用茶葉扣咧，我都食㗎。唔係武夷岩茶，我唔使武夷，求其岩茶我都食。咁個武夷茶葉扣個鮑魚有咩特色咧？武夷山嗰個大紅袍嗰啲嘅茶嘅味道咧，滲到鮑角裏面。即係夾埋你好似飲緊茶咁樣，個鼻窿入咗先。正！一咬落個鮑魚梗係正嘢啦。正啦，個溏心鮑嚟㗎嘛。係啦，溏心鮑係正啦。求其冇味我都覺得正啦，抵咗先啦。佢因為嗰個味道咧唔膩嘅，唔膩，而且有茶香嘅味道，有鮑魚嘅味道。好有特色喎，聽落去。咁另外咧，另外一個咧湯啦，就係鐵觀音老鴿湯。通常我哋煲啲老鴿啊或者老雞咧，通常啲湯咧好肥膩。但係我哋擺咗啲嘅鐵觀音落去咧，哇，鮮爽嘅。啲油去咗邊啊？咁樣唔知。嗱，總之你睇你咁嘅身段，你知其實佢隱形咗，進入咗你體內，冇可能會飛咗去㗎。你唔好呃我啊！鐵觀音老點湯啊，你話唔肥？但係真係嗰種味道咧，即係冇咁膩，冇肥膩。通常係冇膩，直情係成個好濃郁雞味或者鴿味。另外咧就係嗰個濃嘅鐵觀音嘅味道喺度。啊，好得意喎！另外一個咧就係仲有一個就係嗰個嘅壽尾倉魚。壽尾倉魚係用啲倉魚啊！我通常我哋啲油用咗啲壽尾煎香咗嗰啲壽尾，將嗰啲壽尾雜氣溶喺嗰個油度，然後嚟煎嗰個倉魚。即係當佢洋葱咁樣啦，起晒個鑊，煎晒啲油。嗰味道又係正嘅。哦，咁然後即係再齋煎先得。煎得啦。咁啲壽尾要唔要好靚？咩武夷山天山雪蓮加70幾年，100幾200萬。其實壽尾係最平嘅，所以你哋而家見到啲茶樓嗰啲壽尾係最好飲㗎啦，因為壽尾唔一路起。你唔好教呢位阿太喎，一陣去茶樓咧就揦人哋一紮嘅壽尾南山咁樣喺度，一紮仔夠㗎啦，係嘛？夠啦，夠啦，好嘢好嘢。咁所以其實好多啊，我哋香港咧食咗香港必然係啦，啱㗎啦。我哋香港將嗰個茶嗰個食譜咧已經發揮得淋漓盡致喺你個口上，我真係完全未聽過。揾隻過嚟煮俾你食啦。喂，好嗱，攞定啲紫砂茶壺，你唔好唔記得。
我真係好想喊啊！阿茶博士，明明咧我嘅陽光 big smile 個個都讚噶嘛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係咪飲得茶多而家咧啲牙好似好黃咁，好似勁多啲色素喺啲牙度咧，擦極都唔甩噶喎。茶博士點樣可以救我啲茶精嚟噶嘛？嗱呢個咧真係冇得解救，飲茶咧真係必然咧會有茶漬。即係打完邊爐，你話夜晚瞓覺之前你唔刷下牙，你又咪一停有咁樣嘅咧牙垢咁樣啦，係啦。咁飲完茶咪要啷啷喉啊？如果從嗰個外觀嚟講咧，即係有茶漬咧，感覺上係唔好嘅。咁但係其實咧飲茶咧係對個牙齒保護係相當，因為佢裡面有嗰個氟，令要保持牙齒嗰個堅固性更加好嘅。係，所以飲茶嘅人同唔飲茶嘅人咧係唔同嘅。飲茶嘅人咧佢少蛀牙，係保持個牙得最好嘅。咁你茶漬咧你就係唔美觀啫。咁但係其實我都建議咧每半年咧要去牙醫咧洗牙啦。咁呢個可以有助於你嗰個茶漬外觀。咁睇牙醫都要嘅，正常要。但係如果我唔想睇得咁密啦，有啲人你睇下黃霑當年個月去洗牙佢都唔掂係咪？即係佢哇係咁抽得幾行啊！咁但係飲茶如果原來我平時有啲人教我哋啦，食完嘢唔好撩牙，就食個香口膠啦咁係咪啊？咁飲茶有冇啲類似咁嘅？通常咧，如果茶漬比較濃啲咧，就都係普洱茶啲。如果你係龍井啊或者係清香嘅，都少茶漬嘅。咁有冇啲飲茶嗰啲真係上晒癮㗎？我有啲道聽途說食下呢隻叫甘草欖，嚼完之後咧冇絕症嚟嘅。冇，我唔會呃人嘅。我都睇得出你個樣。飲茶冇啊，飲茶係冇。就係犧牲位嚟嘅呢個。犧牲位，但係其實嗰個犧牲位都兩面睇啦。係對你個牙係好嘅喎。係，只不過係唔好睇咁解啫。咁如果要美觀咁咪化妝咪勤啲去睇醫生啊，牙醫又唔使嘅，你洗牙啫嘛，係嘛？亦都正常嘅。可以要檢查嘅。茶博士，嗱，講開茶是故鄉濃咧，我又想好白下啦。茶葉係有啲咩地方咧，係咩氣候種先至會種出啲靚茶出嚟？香港啲天氣咁啊，要種茶係咪機會等於零好微？種咗都冇用咧？咁嗰次去開杭州啊、西湖啊，專出龍井嘅喎，咁我咪買一打翻嚟啦。仲有啲咩地方係專出靚茶葉？唔好走雞啊！如果按照唐朝陸羽啊《世界最早本嘅茶經》裏面講咧，茶係南方嘅佳木，即係簡單嚟講，茶係南方出產嘅，北方係冇嘅。咁而香港咧係屬於南方嘅，南方去到邊度？去到海南島嗰個中經緯線，所以香港仍然都係嗰個產茶。其實你知唔知香港種茶嘅記錄咧係南宋時期香港都有種茶記錄，即係宋皇台附近邊度有人行過茶啦？嗰嚿石，你應該揾到啲茶漬喺度嘅，去揾翻個宋皇台嗰個石啦你。咁而早期咧喺大霧山啊同埋大嶼山、鳳凰山咧，好似都有茶㗎。當時嘅貝勒期喺大嶼山頂已經有種茶。貝勒期係邊個？貝勒期當時以前嘅市政局議員。就喺大霧山之後，大嶼山我聽過都有人種茶。咪就係大嶼山上面個鳳凰山上面。飛鵝山有冇㗎？有，你呃啲女仔上去嗱，我帶你上去種茶得㗎喎。好耐前咧有個電視台咧同我去做一個特輯，即係嗰個飛鵝山揾到啲舊嘅茶樹，最老嗰棵咧有120年樹。係人工啊定係唔覺意賴低咗喺度？佢有兩種，一個係人工擺有人種嘅，一個咧就山茶。嗰度有個客家人咧就種咗啲山茶，即係佢有個阿伯咧就喺度炒，都幾好飲嘅。哇！即場炒埋俾你睇，哇！好玩喎。咁另外嘅見到個咧就係武夷種嘅係茶樹種喺度，嗰有100年樹齡㗎啦。哇！所以我覺得香港係即係唔係冇茶㗎香港，我覺得大霧山都有，因為按照以前即係嗰度應該有嗰個足印，但我都揾唔到。我即係揾到即係飛鵝山同埋嗰個。可能掃咗咯，啱啱？我記得近住山腳嗰度咧條路改咗之後咧唔見咗，童軍總會都唔見咗咯，係咪先？香港啲樹，你諗下嗰3棵榕樹，你還翻棵樹俾我啊？茶樹。另外就係我粉嶺嗰度啦，我粉嶺有個實驗茶園，咁嗰度有點實驗法先會有20啲女仔喎，又20畝地，我嗰時從杭州仲引種咗3萬棵茶樹苗入嚟喺度種。哇，好好玩喎！喺邊度㗎？你粉嶺嗰個八仙嶺山腳。八仙嶺啊山腳，即係如果我一般人去揾茶博士，去到嗰度可以揾到你入去玩嘅。係啦，不過而家咧就政府發展東北啦，我諗嗰度保唔住啊。唔係咯，咁邊有茶？水都冇啖飲而家，有原水。如果含鉛量適中咧，就有助於延年益壽咧。哎呀，茶博士啊，我啊係一個有禮貌又乖嘅細路仔，我叫明明。但係一去到茶樓飲茶咧，我就好似哇變咗個壞孩子咁啊！由頭脫去了徽章，手牽手喧嘩叫嚷。
真係咧10萬個為什麼咧？好似幫人斟茶嗰陣啊，唔係斟滿最好嘅咩？係咪？我係斟到滿滿啦。同埋啊，到人哋咧幫我斟茶，我成日要用個手指喺度敲個台面咧，係當為回禮嘅。其實點解要咁做咧？我唔係好明啊，真係。仲有啲咩禮儀要注意啊？其實飲茶咧講求禮儀。咁其實茶咧有個好得意嘅，佢係幫到人與人之間建立個溝通嘅。飲茶嘅時候有客來敬茶啊，就晚輩向長輩敬茶啊，做菜嘅斟茶宴錯啊，結婚啊新抱茶啊，過啲跪喺度咁樣，但係有利是收嘅。咁嗰啲就係茶禮啦。咁頭先所講咧，敲嗰啲就講當年乾隆皇下江南嗰啲大臣唔夠膽明目張膽同佢叩頭，就用個手嚟敲咯，敲下就表示佢跪喺度。當咗叩頭。係啦，當叩頭。咁其實如果按照飲茶咧，要分嘅。通常咧，如果你係平輩咧，就由左至右。如果就當然有長者先俾長者先，咁斟茶都一樣噶啦，先斟俾長者，然後跟住咧平輩咧就由左至右咁數。平輩左至右撞鬼，我亂咁斟嘅啫。見你個樣衰衰地，你個杯空啲，我斟落去咯。靚女又斟啲，比較快啲。以前龍井係邊有得飲啫？我最記得呢個 terms， 俾你破滅咗我個幻夢。點解國民教育破滅咗我幻夢？冇晒幻想添啊！好啦，飲多杯茶啦。係飲茶。國民教育無處不在。